睇落好大，坐落個空間好寬落，好離譜啊！後座係一個騙案嚟嘅，係好離譜，視覺嘅騙案嚟嘅。其實你睇到佢有呢個閃電交叉掣，就已經知道豐田係一個侵氣嘅阿媽。係最緊要安全先。有冇帶遮啊？有冇着多件衫啊？當嗰個滾動啊嘅重心高咗咧，而電動車嗰個重心本身又低咗咧，就會令到佢兩個重心咧接近重合啊。於是乎轉彎嘅時候咧，產生嗰個 rolling 咧，其實係少咗嘅。呢部就係大家而家可以買到最平嘅豐田啊，亦都係豐田第二部嘅全電動車 BZ3X。我諗大家都睇咗唔少嘅宣傳啦。今日我哋就會試下呢部車，事不宜遲，即刻開始啦！嗱 BZ3X 咧，車長係4.6米 ，wheelbase 咧2.765米，係一部 full size 中型啦5座嘅電動 SUV， 由廣汽豐田去開發嘅。呢部車咧本身咧係諗住淨係賣國內市場嘅啫，冇諗住出口㗎。咁但係個 plan 係會變㗎嘛。咁香港咧成為咗唯一一個右軚輸出嘅地區啦。咁我哋終於咧多咗一部豐田嘅電動車選擇啦。如果大家有做過啲 research 或者睇過啲國內嘅影片啊、試車報告咧，都會知道呢部 BZ3X 咧其實同廣汽嘅 ION V 咧係有啲關係嘅。咁但係呢兩部車雖然尺寸啊各樣差唔多，外形就好大分別喎。呢部車就用翻豐田依家嘅 Family Face 啦。我哋之前都會喺啲Camry 啊、Prius 啊，甚至我哋試過喺 Crown 上面見過類似嘅頭燈設計，同埋一個比較簡約嘅車身線條嚟嘅。成個車嘅形狀咧係比較 box 少少，同 RAV4 嗰種越野形象咧係有啲出入嘅。而家原裝配緊嘅咧係一條全黑色嘅19寸 Tiling 啦，成個外形望上去，大家唔知覺得靚唔靚仔咧？可以喺留言嗰度話俾我哋聽嘅。如果以一個正後方嘅角度睇咧，呢部 BZ3X 咧其實就唔係好似 SUV 嘅，我覺得有啲似大霸王嗰種啊，一個非常之方嘅車尾啦。打開呢個車尾，佢有電動尾門啦，亦都有感應開關嘅，即係你袋住條車匙企喺後邊咧，一陣間尖尖下佢就會自己打開㗎啦。呢個尾箱嘅容量咧427升，咁佢其中一個好處就係佢有分上下間隔嘅，上邊有一層啦，下邊亦都有一層嘅。呢塊地台亦都可以移動，將佢較低啲咧，咁上邊就會再空曠少少㗎啦。以一架4.6米嘅車嚟講咧，佢尾箱唔至於非常深或者好巨型，咁但係勝在就四四方方啦，我覺得一般人應該夠用嘅。我個人嚟講咧，覺得 BZ3X 最大嘅優點咧喺個後座度嘅，因為空間真係好大。我哋入去睇下，首先呢度門都好勁啊，哇，開到差唔多90度嘅。咁上落的確係方便嘅，但係如果開門要小心啲啊，過嚟呢邊睇睇。咁你可以見到我嘅 headroom 啦、leg room 啦。都係 more than enough 啦，非常之多啦。leg room 係好恐怖㗎，咁樣喎，我隻腳伸到咁直喎，同埋呢個椅背咧，其實有20度嘅調校嘅，即係我周邊有個手抽拉一拉咧，係可以挨到咁低嘅。嗱，攤到咁低嘅其中一個好處咧，就可以望住呢個超巨型嘅天幕嘅1.4米長啊。咁呢個天幕咧，佢其實有個簾嘅，咁你想閂佢呢個簾咧，當然你可以篤個幫啦。另一樣嘢咧就係因為呢部車有個 voice command 啊。係可以分開4區，唔係4區驅動啦，而係4個區域嘅語音指示嘅。例如我坐呢度咧，我講嘅嘢係可以控制到，例如我側邊呢個窗啦，咁佢識自己變形嘅。我而家試下閂呢個天幕啦。Hi Toyota， close the sunshade。嗱，佢反應其實算幾快嘅。Hi Toyota，open the window。嗱。我坐呢個位講開窗咧，佢就開我嘅窗。如果前面嘅人講咧，佢就會開翻前面嗰啲窗嘅。咁呢個係一個區域去分辨嗰個語音係嚟自邊個人啦。咁呢個都幾聰明嘅。你可以講一啲唔係直接嘅指令，佢都聽得明嘅。你話熱，咁佢咪較凍啲個冷氣咯。你話凍，咁佢咪較翻暖少少咯。咁呢個都幾聰明嘅。暫時佢就支援英文嘅啫，咁就廣東話國語呢一刻都未有嘅，唔知遲啲 update 會唔會有啦。同埋咧，佢係會有個手機 app 嘅，咁手機 app 就會喺出年預計啦，第一季就可以用到啦。咁基本上就係同一般嘅電動車手機 app 一樣啦，你可以睇到你嘅電量啦、位置啦、有冇鎖車啦，咁基本嘅嘢都喺個 app 度控制 mon 翻住你自己架車嘅。咁而家全車配嘅咧都係人造皮籠啦，其實後座都有個手枕俾你用嘅。我留意到後座咧仲有啲嘢嘅，例如右邊咧會有一個掛鈎啦，俾你勾住一啲雜物啦。另外左邊咧有把尺添㗎，呢度咧
係有把好似度身高嗰啲尺咧，其實呢個高度咧係去到1.215米嘅，一個小朋友啦，可能幾歲5、6歲嗰啲係可以直接企喺度換下衫啊，都 OK 嘅。咁呢個係幾有趣嘅。嗱，車廂空間咧會有驚喜嘅，2.76米嘅 wheelbase 喺電動車嘅世界嚟講咧，其實算係短嘅。咁但係後排嗰個 leg room 咧係闊到好誇張嘅，同埋2.76米嘅 wheelbase 咧，其實係同我哋一般嘅 compact size 嘅車係差唔多，所以喺掉頭泊位上去嗰啲舊式停車場咧係好實用。嗱，坐咗上嚟前座啦，首先講下呢架車可以擺嘢空間啦，因為我覺得呢架車本身都好家庭日用取向嘅，置物空間其實都幾重要嘅。嗱，我試 R&V 嘅時候講過一樣嘢就係、是，佢唔係冇手物箱嘅喎，而中間係一個雪櫃嚟嘅，咁其實就真係擺嘢空間唔係太多嘅啫。呢部車咧同樣呢度都係冇手物箱嘅，但係咧佢就冇咗雪櫃啦，變翻一個正常嘅 storage 啦。咁所以如果你係有啲嘢需要收埋咧，係可以擺落去嘅，就唔使將你啲銀包添啦擺落雪櫃嘅。咁另一樣嘢就係佢下邊都有個好大嘅兜啦，上邊有杯架啦，隔離都有啲置物嘅空間嘅。比較好嘅就係佢前邊都做咗一啲兜形嘅位置啊。咁其實有陣時可能你有啲雜物啊，或者上次食嘢零食，你都可以擺咗呢啲位置嘅。咁成架車可以擺嘅位置，我覺得都 OK 啦，未至於好多，但係相信一般人都可以接受到嘅。另外咧，上邊係有一個無線充電板啦，你可以擺2個電話上去嘅。但係咧就好似電動車充電咁啦，呢個充緊咧，另一個係休息區嚟嘅，等佢充完咧就到你啦，所以係得一邊可以充到電嘅啫。咁我前面有2個 mon 嘅，一個標板同埋一個中控啦。咁呢個就14.6寸嘅，裡面嘅功能我諗大家都耳熟能詳啦。而家一般電動車有嘅，佢都會有噶啦。我哋可以睇睇佢智能駕駛輔助咧，其實都幾多嘢嘅，例如啲前後防撞啊、盲點啊、線路保持啊，咁呢啲都會有齊晒噶啦。仲有呢部車係有 V2L 嘅，即係你可以喺架車度供電俾外邊嘅電器啊嗰樣嘢啦。咁當然你要買一個 adapter 先用到嘅。而呢個中控系統咧，佢本身已經 support 無線嘅 Apple CarPlay 啦，亦都有內置嘅 navigation 可以用嘅。撳兩下呢個 home 掣咧，就可以入到地圖噶啦。而地圖嘅畫面咧，其實都可以擺喺你個標板前面顯示嘅。仲有2個功能都可以講嘅。第一咧就係佢有 Yamaha 嘅音響啦，係11喇叭嘅 Yamaha 音響啦。咁呢個都比較特別。另外咧，佢仲有32種顏色嘅氣氛燈啊！咁氣氛燈咧，你亦都可以通過呢個語音去改變佢嗰個顏色嘅喎。咁最後喺車廂都想講多樣功能俾大家聽嘅，算唔算功能咧？或者一個設計啦，就係佢都有一個全躺平模式㗎。俾少少時間我將啲凳變晒全平。好，劉先生，歡迎你加入。咁咧，我一開始話呢部 BZ3X 係而家成個豐田 Live 入邊最平嗰部車。幾錢啫？點諗你都諗唔到咁大部車，居然係最平嗰部。幾錢咧？嗱，原價就23.9萬嘅。咁但係而家競爭激烈啊，生意難做啊，同埋啱啱出嚟報道咧，通常都有啲早鳥優惠嘅。早起嘅鳥兒就有重吃，22.96萬蚊。仲平過 Sienna，咁所以世界真係唔同咗啦。喂，但係架車望落去好大部喎，其實。係咯，外觀睇，咦，好巨型喎，成個 Discovery Sport 咁喎。係咯，好長下喎。但係實質又唔係嘅，即係4.6米，係比起而家我哋常見嗰種電動中型 SUV 係短啲嘅，但係睇落好大，坐落個空間好闊落，好離譜啊！後座係一個騙案嚟嘅，係好離譜，視覺嘅騙案嚟嘅。我覺得呢樣係真係呢部 BZ3X 其中一個最大嘅賣點嚟嘅，因為佢個取向好 practical， 好日用車嘅。我最中意佢油門同個 brake 嘅控制，特別係油門好細嘅。你知好多電車其實每一架都有一啲 tuning 嘅特性嘅，係呢架咧你可以話佢冇特性。因為你基本上係唔使任何特性你就揸啦，就 OK 噶啦。踩落去嗰個比例啊，個深淺度啊，好自然。你有冇留意嗰個踏板嘅重量咧？都係好自然噶。如果你係以汽油車嘅角度去睇咧，佢就係嗰啲
大 CC 嘅 NA 車，好似啲豪華房車嗰種感覺係，即係你唔係要爆炸力，而係要一啲好細微、好 linear 嘅動力反應嘅。係啦，但係同時間你有右腳又唔會攰喎。我覺得係揸嗰個人會覺得個駕駛感受係好舒服嘅。同埋佢基本上冇 regen 嘅調校噶嘛。佢有3個模式嘅，一個舒適啦，一個運動啦，一個節能啦。舒適同埋運動咧，你收油佢都唔會出現 regen 嘅，好似平時汽油車流咁樣。到你真係踩個迫力咧，個 regen 先至開始出現。係。到你踩到咁上下深度咧，就到個真 brake 夾落去啦。其實呢個好繼承到豐田 hybrid 我哋設計嘅。係啊，冇錯啊。如果你唔係好想轉電車而改變你嘅駕駛習慣，呢個係比較易適應嘅一個 approach。我中意呢種嘅。油門嗰個反應咧就同近期嘅電動車都相似㗎啦，即係話我哋早期電動車啲歇斯底里嗰啲咧冇咗㗎啦，係舒服嘅。即係話你踩咗落去，突然間發覺呢個決定係錯嘅，你縮翻嚟又再踩翻落去咧，其實都唔會令到你係唔舒服嘅。至於個 brake 咧，如果揸慣豐田 hybrid 嘅車咧，個 brake 咧會好習慣嘅。咁我會建議用 performance 嗰邊嘅，因為你嗰個唔需要咁大力，而嗰個剎車可以控制嗰個 regen 咧，嗰個做法咧同我哋揸 hybrid 車咧其實係一樣啊，所以我好習慣，我自己個人好習慣。至於軚盤咧，呢個好過癮嘅，佢有個叫 sporty 同埋舒適俾你揀啊。我自己個人咧就感受唔到軚盤個變化有咩分別嘅，淨係輕重啫。由於成架車個轉向比例咧，同埋反應咧都係線性嘅，所以我自己覺得，既然都係冇乜分別嘅話咧，拍過舒適嗰邊咧，做成程車都覺得舒服啲嘅。Hi Toyota。I'm listening. Sport mode。Okay, turn on the sport mode for you. 大家塞車。Hi Toyota。I'll quit. I'm Eco here. mode。Okay, turn on the energy saving mode for you. 喂，好似冇乜車係用 voice control 可以控制到 driving mode 喎。通常同揸車相關嘅功能咧，佢都唔會擺喺 voice control 度嘅，好多車都冇嘅。但係呢部係可以嘅。我覺得對於揸嗰個人嚟講咧，係方便嘅。OK。咁唔擺落去嘅原因，可能就係唔想其他人可以控制到呢樣嘢。咁所以就兩邊啦，睇你點睇。同埋呢架車我個 voice control 係4區噶嘛。係啊，即係4個位都可以叫噶嘛。冇錯冇錯。會唔會後座叫到去 driving mode 嘅咧？應該得嘅。咁 BZ3X 咧就係單摩打前驅噶啦，馬力就203匹，扭力210 Nm，即係聽落數字就唔係好高嘅。但係我哋標準咯。係啊，試落個感覺其實就都 OK 嘅。係啊，唔會唔夠力㗎啦。係啦，即係你睇佢車大大咁樣，其實佢又唔係真係好重嘅咋，2噸都唔夠，1.8幾噸。佢個摩打咧就係一個供應商叫做匯川技術啦。其實你試過㗎？你回想一下，前排你翻大陸試 SU7 Ultra 嗰個摩打就係同一個供應商俾佢。OK。係啦，咁所以都係一啲比較有 brand 㗎啦，有經驗嘅摩打嚟㗎啦。咁大家都可能會聯想，佢同廣汽嗰部 ION V 係咪同一個電池啊？其實唔係嘅，廣汽豐田咧佢就揀咗自己嘅供應商嘅中航啊。咁呢間中航就 kind of 係國內第3大嘅電池供應商啦。咁呢套電池咧就係 LFP， 即係磷酸鐵鋰電池嚟嘅，咁所以大家可以耐唔時叉爆佢冇所謂嘅。係續航距離嚟講咧就565公里，咁但係大家留意呢個係 NEDC 嘅數字嚟㗎啦，咁所以我估400鐘到啦。充電方面啦 ，AC 咧就慢啲嘅。6.6 kW， 即係行32A 單上就已經食滿咗㗎啦。DC 就 OK 嘅 ，DC 103咯，即係又未至於好標青嘅，正常咯係。咁豐田代理嗰邊咧，俾呢架車嘅資料我睇啦，咁我又包含咗一啲電池嘅安全技術啊、測試啊，咁全部拍晒片都幾過癮，包括咧刮底啦，攞個波硬嘅，由車底唰咁樣刮過去啦，浸水啦。然後3米高掉落地啦，地下仲有嚿碌碌突突嘅硬嘢啦，咁就去做一啲測試。其實佢而家呢嚿電係已經符合咗2026年7月先至生效嘅新國標嘅，即係嗰個熱擴散嘅國標。理論上咧，佢有任何撞擊啊、意外啊，2小時內都唔會起火啦，唔會爆炸啦。我諗而家大陸嗰個標準咧係越收越緊嘅，因為都安全性好重要。嗱，我又問下你啊，你覺得佢嗰個寧靜度如何咧？係
電車嘅標準嚟嘅，係靜嘅。有一樣嘢比較明顯少少，就係比較出色少少，亦都可以咁講，就係佢個路噪係低嘅。因為好多電車呢一節都係靜㗎啦，通常都係下邊一節唔靜嘅啫。咁呢架係 OK， 同埋佢唔係用啲好出名嘅胎啦，或者大家好熟悉嘅啲 Maxxis 嘅，係啦，即係一啲好踏實嘅胎啦。但係都有呢一個靜音度，我覺得係 OK 嘅。胎噪其實我相信呢套胎係偏高嘅，但係佢嗰個隔音都 OK， 即係令到嗰個胎噪唔會太入耳。其實佢車頭度 Remy 3塊就用咗雙層間玻璃嘅，成架車係一啲 joint 位啊、頭泵把啊，唔同嘅位置都做咗一啲隔音嘅功夫咁樣咯。咁所以我覺得成架車 NVH noise 個 part 係唔錯嘅。即係如果想再好就可以換埋條胎啦。係啊，套胎本身性能亦都唔係好高嘅。係。咁所以如果你係想 upgrade 一下嗰個動態啊，兼且令到個胎噪低啲啊，其實係不妨考慮換胎嘅。即係可能一套汽油車嘅車胎你行3萬幾4萬公里，係。咁電動車2萬零都換啦，唔好慳呢啲錢啦。但係我發現呢度仲有粒掣㗎。冇錯啊，呢個係好個人其他電動車未見過嘅。緊急斷電掣啊，即係好似你賽車咁樣啦，有意外有停嗰掣有人幫你拉，咁呢個你可以自己撳實，又或者連撳幾下咧，佢就會即刻斷電㗎。咁但係斷咗電咧，你都仲可以靠佢第二套嘅系統去控制到個迫力同埋個軚盤嘅。可能有啲係要避，有啲位置要停，咁你都仲可以某程度控制到部車嘅。係，因為仲有嚿細電㗎嘛喺前邊。係啦，其實佢就 cut 咗個 power 嘅啫。入唔到波㗎，呢架車咧佢有一個好搞笑嘅、好安全嘅系統，就係你一日唔扣安全帶咧，你一日都入唔到波嘅。嗱，而家入咗波啦，係行唔到嘅喎。你未閂門啊？因為未閂實到門咧，佢就唔會鬆個 handbrake 嘅。呢個我記得豐田其他車都有啲類似嘅設計嘅。係啊，你知豐田好 care 嗰啲安全啊、穩陣啊嗰啲咯。其實你睇到佢有呢個閃電交叉掣，就已經知道豐田係一個侵氣嘅阿媽。係最緊要安全先。有冇帶遮啊？有冇着多件衫啊？你頭先已經揸咗一陣，你覺得個車架反應如何咧？我覺得佢係一架代步家庭舒服車嘅車架咯。即係你頭先睇嗰個大嘅手臂彎，咁你都覺得佢係一路側落去，但係佢又唔誇張地搖晃嘅。係啦，即係喺嗰個傾側嘅過程，又遇到坑渠蓋。佢個懸掛本身又唔係太硬嘅。咁佢又喐得比較自然嘅。咁所以車身其實佢又冇因為咁嘅衝擊而喺度喐下喐下嘅。但係你講得啱咯，即係條胎唔係真係有啲好高性能嘅胎，或者 quality 好高嘅胎。咁所以你感覺到條胎有少少吃力㗎啦，係啊。咁但係車架一貫嘅豐田嘅處理手法，做得家庭車舒服先啦。我同意啊，即係我哋有陣時試車都會睇嗰個 frequency 啊。佢其實係舒適型嚟嘅，真係，即係佢會冇乜奇怪嘅 frequency 出現啦。主要喺條路上邊行，俾翻我哋坐喺度嘅人嘅 feedback 都係幾 calm 嘅成架車。佢其實用嗰啲高拉力鋼啊、超高拉力鋼啊，大概用咗60幾個%度啦。然後就有少少雷，廣汽同埋廣汽豐田共同研發呢個車架，同埋佢有做嗰啲CN cap 測試啦。好得意喎！原來 CN cap 嘅規例係75度嘅撞擊，咁佢就懶醒，我可以做90度。咁都過咗嘅。不過講到底盤咧，大家又唔好覺得出奇，因為而家其實好多電動車嘅底盤都係一個底盤變大變細，係，甚至係一個集團 share 一個底盤。係啊，冇錯啊，做咗好多個牌子，好多個牌子之下嘅好多個型號。係啊，所以電動車嘅底盤其實個調校啊嗰啲嘢，其實大家又唔好似當汽油車咁去鑽研得咁細，都係嘅。相對你可以話 flexible， 亦都係比較大同嘅，即係單一化多啲嘅。係啦，但係呢個懸掛都值得講一講嘅喎。係啊，嗱，車頭係麥花臣，車尾咧係行拖身 beam 嘅。我上次試 RMV 嘅時候有講過，我話其實呢種 size 或者去到電動車嘅 SUV 啊，都好少係行拖身 beam 嘅喎。咁以前汽油車我哋就覺得拖身 beam 就係啲平價嘢啦，成本低啲啦，出嚟嘅效果可能係冇咁舒服嘅。
因為互相會帶動啊嘛車尾。係。咁但係今次揸呢架 BZ3X 咧，你有冇嗰種個車尾好多動作嘅感覺咧？我又覺得冇喎。呢個 torsion beam 佢個 unspun weight 比較重嘅，感受到嘅，左右搖動咧亦都互相影響嘅。咁呢一個咁樣嘅物理定律咧係冇辦法打破嘅。但係用咗喺呢架車上高咧，我感覺咧係有啲特別嘅地方嘅，就係佢個電池咧一路往後續伸展咧，因為 torsion beam 嘅關係咧，佢可以多咗位做電池，所以一個2.76米，我哋以電動車嘅世界嚟講咧，其實係一架細車嚟嘅，但係佢可以得到一個無論乘坐感同埋個電池嗰個容量都有提升咧，呢個係一個優勢嚟嘅。如果我哋深入研究汽車嗰個 dynamics 咧，我哋知道 torsion beam 個 roll center 咧係會輕輕高過獨立懸掛系統嘅。當嗰個滾動嘅重心高咗咧，而電動車嗰個重心本身又低咗，就會令到佢兩個重心接近重合啊。於是乎轉彎嘅時候咧，產生嗰個 rolling 咧，其實係少咗嘅。頭先我哋刻意叫阿符兜多兩個彎啊，轉快啲啊，咁我印證下呢一個理論咧，真係嘅車冇乜點 roll 嘅。咁我哋話喂，點解我哋torsion beam用咗好多㗎啦？點解而家油車嘅情況唔係咁嘅咧？其實原因係咁嘅。當我哋前後嗰個 rolling 嗰個 radius 唔一樣嘅話咧，重嗰邊話事嘅。即係如果你車頭好重嘅話，車頭 roll 你車尾焗住要跟佢 roll 啊嘛嚇，roll 到吉屋為止都要 roll。但係電動車個重量分佈好均勻，後邊有翻咁上下重啊，就唔輪到你前面擺步啦，所以佢就會跟翻自己嗰個軌跡咁樣去 roll 咧。發覺 torsion beam 原來有一個額外嘅優勢，我哋喺油車嘅年代唔覺嘅，就係佢冇乜點 roll 嘅嚇。咁唔 roll 嘅話咧，運浪咪少咗咯，個感覺係舒服嘅。其實我揸電動車咧，我都會 expect 有一啲鬆油嘅 regen 嘅，係即係我個人嘅 preference 啦。咁佢呢個 eco mode 嘅時候有咧，佢比較勁啊，即係佢 regen 嘅效果比較強烈。係啊，係啊。咁所以收油嘅動作要做得 gentle 少少。咁但係勝在頭先我哋講過啲 pedal 係易控制嘅，咁所以都 OK 嘅。而剎車嗰 part 我哋剛才都講咗啦，要踩深少少俾多啲啦。我覺得個原因咧就係、如果我哋用 comfort mode 或者 sport mode 咧，將個 regen 擺晒落個臂力度，咁所以頭段咧都係靠 regen 去做嘅。咁嗰個 regen 嘅反應未必同你 expect 踩夾臂力碟嗰個反應咁一致啊。咁所以你要再踩深啲去 activate 嗰個真臂力出現咧，其實剎車力有喺度嘅，但係就需要你踩深啲，用多少少力咯。大家唔好誤會咗係兩段嘅臂力咯。哦，唔係啊，當然早期嘅 hybrid 真係好似有兩段嘅臂力，變一變㗎嘛個力。係啦係啦，佢呢架冇啊，不過你係要順勢再踩深少少咁解啫。係冇錯啦，即係個力度係摁深少少。同埋佢行緊一套 dual circuit 嘅臂力系統嘅，即係頭有頭嘅油路，尾有尾嘅油路。咁所以如果是但一套油路可能唔知咩原因塞咗漏油死咗，咁另一套都仲喺度嘅，又係另一個安全嘅考慮嚟。遲冇油上身啊！係啊，OK。我覺得 overall 嚟講咧係相當 practical， 相當適合日用嘅一架車嚟嘅。即係 BZ3X， 我開頭都會諗，會唔會係啲稍稍 sporty 啲啊？又或者玩下 style 啊？原來唔係嘅喎，原來係一個好直接嘅取向，就係要 practical， 要舒服。咁佢就擺晒呢兩樣嘢放到最大嘅。即係你其他牌子都係舒服，都係 practical， 但係唔係嗰種氣氛同嗰個層次喎。所以 Toyota 有啲嘢好似你所講，佢有啲 mounting 做得好細緻，車架方面又諗過，懸掛又諗過，成套嘢組合埋一齊，係有一種所謂嘅 Toyota 舒服嘅 practical。雖然你話佢係廣汽豐田啊，咁但係都係豐田啦，只不過係一個合資嘅公司咁樣。佢哋做嘅車會同廣汽有啲分別啦。我覺得價錢上係吸引嘅，即係我哋頭先都話最平嘅豐田啊嘛。係啊，會唔會係性價比最高咧？都有機會係嘅。同埋有一樣嘢我想講題外話啦，即係大陸好多合資廠，南方譬如廣汽，同其他日本廠都有合作啦。豐田係真係好長歷史啦。我自己嘅經驗咧，喺佢哋豐田同廣汽嘅合作中間咧，我覺得豐田嗰個 say 係有嘅，即係唔同北面嗰啲咧，北面比較麻煩少少嘅。係嘅咩？係嘅，可能南方人咧，即係比較有彈性去做嘢，咁所以豐田喺好多事情裏邊咧，都會有一個比較
主導性強啲，係啦，即係佢又或者佢哋講嘅嘢信豐田，係啦係啦多啲。咁所以佢哋做出嚟嘅嘢其實係真係即係包括之前好多年前佢哋做嗰啲合資嗰啲 Camry 啊、嗰啲花冠啊啲都係好近日本嗰個水準嘅。我今日試完呢架車咧，我覺得喂，如果我哋真係攞呢架嚟開工，當然你架 Model Y 要繼續啦。嚇？點解咧？但係你有陣時唔出現噶嘛？哦。有陣時你又可能飛咗噶嘛？係。啲同事就唔係好中意坐架 Model 3嘅，因為擺嘢唔方便，同埋後座冇咁闊落啦。其實我哋開工好簡單嘅啫，擺到嘢，即係我哋加餐，然後同事可以坐得舒服。例如佢哋後座咧，佢哋有陣時可能左邊影下，右邊又影下，要轉位噶嘛。係。咁呢部車有一個賣點咧，係好啱佢哋嘅，就係個後窗可以開盡嘅。係啦，佢有個三角窗，所以成隻後窗可以開盡。咁呢樣對於佢哋拍嘢係有幫助嘅，真係可以諗下。你哋諗啊？我諗啊，唔係你諗啊？係喎，應該要我諗。係啊，好咯，再諗下先。咁你話唯一考慮嘅就係佢冇 OTA 咯。即係而家電動車好多都有 OTA。係。咁我唔知佢會唔會有得更新嗰啲嘢啦。如果有，就需要可能翻廠你去定期做 service 嘅時候去搞啦呢啲。好啦，咁我哋今日試呢部 BZ3X，我諗大家都好想睇嘅。咁嚟到呢度差唔多啦，我真係積極思考一下先。係咪應該俾啲同事都坐下，等佢哋俾啲 comment？都好啊！今日 Jason 坐咗啦，Jason 坐咗啊，阿樂又坐咗啊，爭 Kenneth 啊，佢哋拍晒手掌咁樣，佢哋梗係拍手掌㗎，好大壓力喎咁樣。係啊，換新車佢哋一定開心㗎。我哋翻嚟攞個計數機出嚟篤下條數先。又篤 ，OK。大家最後記得訂閱我哋嘅 channel 啦 ，comment like and share， 撳埋個鐘仔。啊，仲有多謝參加咗成為會員嘅朋友。係冇錯，會員們啊，我哋好快會有活動同大家玩㗎嘞喎。係。Hi Toyota。What can I do for you? 收工。I'll quit. 佢 quit，我哋佢 quit。拜拜。拜拜。